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仔。聽到呢啲咁嘅背景聲，有冇觀眾覺得有少少似日本呢？其實我就覺得唔係好似，我覺得比較似夏天，因為今日真係好熱。咁今日又同大家去有小日本之稱嘅屯門啦。咁我哋嚟到屯門嘅賽爾橋附近呢，就上呢個屋苑去睇一睇裏邊嘅單位嘅。今日都係約咗 Maggie 咧去睇樓嘅。附近似唔似日本呢？加上啱啱嘅背景聲，咁啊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上去揾 Maggie 啦。Let's go！ 會嚟到個單位，呢間咧就係卓爾居嘅兩房511尺，咁就長直廳嚟嘅，新鴻基最經典嘅長直廳啦。卓爾居嘅兩房係冇露台設計，所以單位嘅511尺咧係真係用足晒嘅，而且佢採用超大玻璃窗，增加單位裏邊嘅採光度，令到單位非常之咁光猛。見到 Maggie 啦，我哋終於上到嚟見到 Maggie。啱啱我先借到兩條鎖匙係嘛？係啊，不過其實真係冇乜盤喺呢度，賣得好快。好似成個市場都冇乜。呢度有少少旺中大靜喎，其實。係啊，即係喺賽爾橋咁樣行翻過嚟嗰度，係啊，又方便啦，買餸啊，即係新鴻基旗下嗰啲。其實你知佢都管理得。係啊，佢招商都係招啲比較有啲連鎖式咁樣係咯，咩樓上啊係咪嗰間？係咯，有樓上。樓上嗰間賣凍肉啊，賣燕窩啊，賣即係咩都賣我見佢。係咯。海味咯。參茸海味、凍肉、零食、乾貨咩都有，係啊，幫我哋宣傳埋喎而家。咁而家睇翻個單位先，我哋呢個單位咧，佢本身即係入屋嘅時間咧，佢後邊嘅位置咧 ，Maggie 而家企緊呢個位置，係啊，Maggie 企緊啱啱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廚房嚟嘅。咁佢嗰個廚房嗰個櫥櫃咧，就望落去其實係真係比較古舊少少嘅，但係佢嗰啲木質咧，其實都閂嗰啲門都聽到係比較硬淨，都係嘭聲嘅仲係。咁廚房佢我身後邊咧，佢就係個雪櫃位啦、爐頭位啦，同埋有窗嘅，仲要有2個窗添喺呢個廚房。微波爐位啊，其實佢嗰啲格局咧都好厚、好深嘅。嗱，即係我擺到手落去咧，都幾深下嘅，即係唔係依家嗰啲片薄再片薄俾你嘅。想慳錢嘅朋友咧，即係你覺得佢估價，你淨係換咗啲門，OK 啊！我自己覺得，因為你買層樓，依家幾錢啊？呢間511尺，呢間業主叫價咧就650，廳咧就都係飯台㗎啦，一定係飯台㗎，都可以擺到個櫃嘅。其實呢度封埋個窗，係啦，咁但係你想保留個窗通啲㗎。係啊，我依家打開咗都算係有啲涼咯。係啊，即係喺呢個位度。唔好做到咁頂咯，呢個位就費事嘥咗佢咯，可以做，或者喺呢邊咯，呢邊做個櫃咪得咯。不過你要飯台係細啲係嘛？不過有得設計到嘅呢啲位咧，有啲櫃咧可以咧喺個櫃嗰度拉張台嚟嘅。係啊，更加好。唔係佢直情係收埋咗喺個櫃嗰度，好得意喎。佢係好似燙櫃桶咧。連埋咁樣褪出嚟，成張台可以拉到呢度嗰度，呢個仲得。呢啲咪好好。係啊。起碼你唔會放啲雜物喺個台上邊。係啦，你客廳嗰個位置啊，sofa 都擺到好大，其實呢度講真嗰句。我覺得就真係 sofa 一定係擺呢邊嘅，電視位就係呢邊咯。係啊，fix 死咗咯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你係啊，呢個太短咯呢個位。除非你真係冇乜朋友上嚟嘅，咁就可以我自己就可以擺喺度。但係電掣位喺晒呢度咧就方便啲咯。景觀又非常之開揚，望翠林花園同埋大興花園咯，仲有山景添。房間咧就實用正方形一個床喺呢度啦，或者之後呢邊衣櫃啊、書台咁樣咯。咁窗台咧仲可以放少少嘢，係啦，可以放啲 cushion 上去啊，佈置一下。半島酒店嗰啲舊式酒店 feel 啊，呢個係即係用好多呢啲雲石，係咪啊？如果你識貨就係，即係唔識貨你就哇講70、80年代嘅裝修，黐線㗎，半島酒店咁樣。想要揾翻都難。仲有浴缸添，係咯，係咪先？幾難揾啊！不過我見我做工程嗰陣幫佢翻新過嗰啲房間，啲木嗰啲咯，即係譬如佢。崩咗，好似依家呢個崩咗呢啲位置咧，
你幫佢補顏色咯，之後油翻去一樣嘅顏色咯。即係主人房呢個位咧，佢都係大衣櫃喎呢度。好正喎呢個其實。呢個正。係咯，即係有一個巨型衣櫃位喎。有冇冷氣機阻住啦？係咯，乜都冇其實呢度。佢真係貨你擺衣櫃喎，係咯，冇理由係呢部擺衣櫃㗎嘛，係咯，呢度應該係擺床啦，即係喺我可能你得咯，即係喺我個人理解。唔係啊，我聽過有人放張床喺個廳度啦。係咪租埋俾人？廳用嚟做房。好難接受到喎，廳咗做房，房度做廳，即係我一入屋會見到呢間房。而家有呢啲門係一定係想去見識下，哇！廳係房，房係廳。除咗風水，我真係解釋唔到係啲咩。實用職啦都係。實用。係咯，511實用。有對流窗，唔係黑廁，有緊廚，同埋我見到佢嗰啲水喉位咧都係喺外露啊，外露咧就比較睇得清楚係咪真係有漏水嘅情況。咁如果咧你係新樓啊，即係新樓嗰啲朋友都，我覺得要留意下，有漏水你都可能未必知道，因為佢嗰啲喉咧全部藏晒喺嗰個你個天花上面。係啊，即係佢走晒你嗰啲震啊，即係佢可能有機會喺啲震嘅地方咧就會有水喉走啊，所以轉牆你就可能轉咗落去，有機會。轉廁所咧，佢哋好小心啊，啲師傅都好小心，都驚係有水喉啊，有喉管啊。因為漏水好麻煩啊嘛，咁佢呢啲絕對方便啦，你唔會無啦啦轉到啦，你直頭係喺呢度入，係啊，喺呢度入，係啊，喺呢度入就唔會轉穿啦。15,500蚊租，咁就賣緊650萬，兩房511尺桌椅具，係咁多。下一間，好，咁就依家嚟到第二個單位啦，就係同一個類型嘅，咁都係511尺。嘅兩房比較現代少少嘅裝修啊，即係鋪過晒成個地板，然後咧櫥櫃嗰啲全部都換晒，房嗰啲家私咧都有換過，但係都有少少其他現成家私啊，即係全部都唔係入場。不過唔緊要嘅，呢間放租，如果嗰啲櫃唔需要嘅，就同業主講嘅啫，睇下傾下點樣掉，定係其他地方，定係想租埋俾你嘅啫，睇下業主係啦，睇下用唔用得着啦。之後地板鋪晒木紋磚㗎啦，呢間放租16,300蚊，冇咩特別要買啦，啲櫃都喺晒度，啲床褥咯，淨係買床褥啊，餐台、床褥、餐台，眼見就雪櫃佢有個細少少嘅，但係要換高身少少都可以買嘅。我見佢主人房都有個衣櫃喺度。嚇死我！以為主人房有個雪櫃。喂，唔出奇啊！主人房有雪櫃，人哋敷面膜。攞杯嘢飲凍係嘛？我哋可能比較平民咋，我可能真係唔出奇㗎。個廳先啦，都係同啱啱嗰個廳係一樣㗎。差啲講到粗口我知道，一樣㗎啦，係啦，咁都係同一個方式，即係我哋啱啱講個擺位都係咁樣啦。呢啲算係組合櫃啦，係咯，好少用喎，其實依家。興啦呢個櫃就算有裝修㗎啦，呢啲係啊。啱啱嗰間咧就屬於係原裝咯，冇裝修嘅。依家呢間就係有裝修嘅，比較現代啲嘅廁所嚟嘅。你見到佢嗰個有埋燈嘅，呢個鏡櫃咧就有埋防霧，同埋有個燈咯，方便你刷牙咯，照下啲牙白唔白淨咯。企缸佢轉咗做企缸嘅呢個單位，裝咗個 KDK 嘅浴室寶，重爆過之後再重新裝修過嘅呢間，全部門都換晒㗎，呢間全部都換晒。依家比較興少少，即係呢啲色咯。咁啱拉翻我哋入嚟現代少少嘅地方。啱啱穿越咗我哋，穿越咗20-30年前，有尋秦記咁樣。係啊，又冇咁舊嘅，20-30年前咯，可能係完全唔使買噶咯，真係我覺得租盤嚟計呢個都屬於幾好嘅租盤。之後床啦，比較翻去古代啦，又無啦啦，都唔緊要瞓嘅。唔中意喺換嘅呢啲。我哋啱啱所講嗰個大衣櫃位啊，依家就做咗個大衣櫃出嚟啦，咁就到頂啦，擺到好多嘢，我相信係啦，好深嘅。深㗎呢邊嘅頭，係啦，即係啲細路仔唔聽話就可以閂埋佢。
卜哩哩啊！卜哩哩㗎。卜哩哩係咩嚟㗎？我問你，未玩咁而家叫過。咩啊？捉伊人咯。哦，捉伊人唔知呢啲嘢咯。哦，唔係我可能都係叫。泳池景嚟喎，呢間真係兩邊泳池添喎，公眾泳池同埋呢個私人泳池喎，即係佢啲位置咧係真係好實用咯。呢個櫃幾好啊，即係我哋啱啱講嗰個。呢個櫃梗係好啦，放幾多嘢啊？放鞋放晒喺度，其實佢呢度都可以擺到鞋嘅。呢度都擺個薄身嘅鞋櫃嘅，你而家企緊個位置係啊，可以擺到一個鞋櫃。好啦，我哋睇完卓爾居啦，睇咗兩個單位啦，都屬於比較實用嘅嘢。而佢樓下嘅商場咧就真係咩都有咯，有萬寧啊，有樓上啊，商務啊，啡粉啊，我講得出你都有。咁細個商場有咁多嘢食喎，係都幾。喺大快活都有，係大快活都有。係爭咗一樣嘢，咩啊？麥當勞係啊，有鋪位㗎，麥當勞可以留意下。係啊，保養得好好啊！個商場啊，保養得好好啊！個薩莉亞都有嘅呢間。我之前係去日本試過中過伏啦，同我老婆。阿黃太話好多本地人食喎，之後我哋就走入去嗰間餐廳度食啦。之後坐低，之後咧咁嗌唔嗌自助嘢飲啊？薩莉亞係有自助嘢飲啊嘛，即係同一類啊，同一類嘢啊。咁啊嗌完之後出去攞嘢飲。講普通話嘅呢班人，即係唔係本地人係有，即係好多人食咯。慕名而去㗎嘛。唔建議即係我唔建議食咯，即係我唔建議喺嗰邊食呢啲咯。牛鹹嗰邊唔係啊，佢嗰啲最重要嗰啲嘢食係香港薩莉亞好食過佢咯。真定嗎？真啊！試多次先。係啊，香港薩莉亞好食過佢咯。咁睇下樓上咯，如果有啲放盤卓爾居或者屯門區，屯門區有興趣放盤嘅朋友都可以聯絡阿 Maggie。唔一定係關於買嘅，賣都可以屯門區。其實成個香港都 OK 嘅，即係都可以揾我哋放盤嘅，係啦。咁就嘟翻個 QR code 啦，係啦，今日就係咁多。好。大家下次見啦，記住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。Bye。